呢位食四面北飯出新菜式啦！入到你門口就充滿住沙煲嘅煙火氣啊！人人都中意嘅上湯拿拉煲，可以揀沙白或者係拿拉啦。如果唔中意上湯嘅話呢，仲有一個金湯拿拉煲。極力推薦佢哋嘅黃酒雞煲啦，因為佢哋嘅黃酒呢係自製噶。嚟到我手上呢一支就係佢哋嘅自製黃酒，仲有加紅谷落去噶。黃酒雞湯呢超朗超好飲啊！如果你哋中意食黃酒雞嘅呢，極力推薦。咁我梗係少不了羊腩煲啦，有乾嘅同埋湯嘅。我自己又中意湯噶啦，味道就啱啱好啊。中意食重口味啲嘅咧，就可以嗌乾嘅，不過要配飯。羊肉嘅份量咧都好多噶。除咗呢啲之外咧，佢哋仲有咖喱海鮮煲同埋當陰海鮮煲，份量咧就係2到3人份啦。提醒大家咧，白飯係任加噶。仲有呢度拜1到拜5咧，11點到3點咧係有 set lunch 噶啦。set lunch 咧係從14溝9係超級多選擇。set lunch 包括一個主食啦，同埋2個小菜同埋一杯水嘅。呢度咧係全年無休嘅，好適合大家嚟吹水同埋聚餐。仲有好大個北京場咧，唔驚冇北京。價錢咧就喺 comment 啦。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